各位同學大家好啊，今日咧就講呢個 Package B 就第二部計數機嘅第二個 program，咁係一個 ASGS 嘅 program 嚟嘅。咁啊，其實喺 Package B 呢度咧同埋 Package C 咧都有嘅，咁啊但係就有兩個 program 有少少分別嘅，好些微啦啊。咁啊 Package C 咧我都另外拍咗條片噶啦，即係完善咗佢啊，即係你去 Package C 嗰度咧，你見到咧見到嘅嘢會有少許唔同啦。咁如果你係諗住用 Package C 即係派街坊系列嗰個咧，咁你就直接就睇 Package C 系列嗰個 playlist 就得啦。OK， 咁啊真係個差異好少嘅啫。OK， 咁啊但係 Package B 呢個咧，即係我都會有即係又係獨立一條片拍啦。雖然個差異係好少。OK， 咁啊咩咧唔喺度解釋啦。OK， 咁啊嗱嗰個訂閱講落去之前咧，就麻煩大家 share 啦，訂閱我個頻道啦，同埋俾個 like 我。咁啊呢條片咧就唔會 disclose 嗰個 program code 嘅。咁啊如果你想要呢個 program，咁你可以揾我補習啦，又或者參加我啲計數機班啦。OK， 嗱咁啊嚟咯喎，咁啊我哋呢個 program 咧就分 AS 同埋 GS 嘅。咁啊如果你要 AS 嘅話咧，你就一開始撳即係入咗個 program 之後咧，你撳個 M 等於0。咁咧如果你係 GS 咧就 M 等於1。OK， 咁啊就係咁簡單嘅啫。咁啊嗱，咁啊佢大概點樣咧一個形式咧，就係話你俾咗任意兩項俾我，即係例如AH 等於譬如 A4 等於10 ，OK， A9 等於25咁樣之類處理啦。咁你要俾呢兩個資料我，咁我就會幫你計翻個 first term 啦，就 common difference 啦，即係個公差係幾多啦。咁啊跟住咧就會俾埋，即係你想求第幾項咪我俾你咯。咁啊即係就係呢個啦，即係你譬如你想個 A4 喎，咁你俾個4我，咁我就俾翻個 A4 俾你。咁啊你要相反咧，如果你俾咗某一個數值我，你想知道係第幾行，咁我亦都會話翻俾你知。咁啊當然啦，如果你呢個數字唔係喺呢個即係 AS 裏邊嘅數列之內嘅，咁佢會出咗個點數嘅。咁啊點數即係話你根本就唔喺呢個數列之內。咁啊呢一種問法咧 MC 都多嘅。OK， 即係無論係 AS 又好 GS 又好。咁啊最後咧就係總和啦，即係話你譬如第一項加到第10項嘅，咁你譬如你想計個 A1 加到 A2 加到 A3 加到 A10，咁啊幾多咧？咁你用個 N 係10，咁啊得噶啦。咁啊講咧就未必會記得噶啦，你事後再睇翻咧就清楚明白噶啦。OK，咁我哋正式嚟咯喎，咁我哋等先啦，我查翻啲嘢先。OK，假設啦嚇。我有個係一個 AS 嚟嘅，咁啊 A4 係11 A7 係20，咁啊叫你揾個 common difference first term 咁啊同埋揾個 A6 係幾多啦？就又問你68係第幾項啦？咁啊同埋由第一項加到第20項係乜嘢 ？OK， 咁咧嗱，你見到呢度咧，我有啲咩 D 啊 A 啊同埋 C 嘅，咁呢啲都會係即係你就算用完個 program 之後咧，佢都可以隨時睇翻嘅。你 recall 翻個 memory D 同埋 memory A、memory C 咧就會出翻嚟㗎啦。OK，咁我哋試一試就知㗎啦。咁啊嚟咯喎。咁啊首先係 program，我哋擺到第二個 program 咁咪2啦。咁啊而家係 AS，所以撳個0。咁啊首先入個4同埋11先喎，呢一個4同埋11先。咁啊4啦，11。咁啊跟住咧入個7同埋20，即係呢個係7、20啦。OK， 咁啊7啦，20。咁啊，跟住咧就話俾你知個 common difference。嗱，你一見到個 D 嘅，即係我哋都跟翻我哋個符號學嘅，即係你背公式嘅時候咧 ，D 咧就係3，佢出咧係出個 common difference 先嘅。咁啊，所以咧我哋嘅答案咧，即係個 common difference 咧就係3啦。咁啊，再撳個 A 就係 first term，即係咁啊2啦。OK， 好啦，咁啊再撳啦。咁啊你要求第幾行啦？咁啊，譬如你求第6行 A6，咁你咪入個6咯。咁啊出咗嚟俾你係17。OK， 咁啊繼續撳咯喎。咁如果你譬如呢個第68係第幾項啊？咁你咪入個68咯。咁啊出嚟話俾你知咧，第23項，即係 A23咧，其實就等於68。你俾咗呢個你 ，OK， 即係輸入呢個，咁啊 output 咧就出咗呢個噶啦。OK， 好啦，佢繼續撳咯喎。咁啊第一項加到第幾項？譬如你話 S20，即係話呢一個係咩意思咧？即係 A1 加 A2 加到 A20等於乜嘢咧？咁咪撳個20咯。咁啊出咗嚟咧就610。
嗱，咁啊基本上做完㗎啦。OK，咁啊佢都有個即係譬如有時咧題目咧，你譬如呢一個，喂，我就係想計呢一個同埋呢一個，你想 bypass 咗啲嘢得唔得咧？嗱，係得㗎嚇。嗱，例如呢條program 2，咁我照入翻啦，4、11，跟住就7啦，就20啦。OK， 如果我咪入錯咗，sorry啊，入咗0啦。program 2 M 係0先，咁啊首先係4啦、11啦，就7啦、20啦。OK， 咁啊出咗個 common difference 3同埋2嚟。OK， 咁我哋都係入 A6啦、17啦，係咪？咁跟住你唔想問呢個問題嗱，其實咧你唔入咧，你打個0就 OK 㗎啦。你唔想知就打個0就完㗎啦。咁你當然你求其打個數字，你唔睇佢都得嘅。咁啊即係話咩知咧？你打個0咧，佢就直接跳過㗎啦，佢唔出㗎啦。咁就直接問你 S20係幾多？咁你20啦。咁我都係出翻610俾你。OK。咁啊，睇你自己嘅使用習慣啦。我自己咧就加咗呢兩個功能落去。咁啊，但係其實就事後諗翻都係有啲多餘嘅。即係點樣講啊？你求其打入去咯，你唔睇佢即係撳多下啫嘛。你撳個0同埋撳個求其撳個34，即係都冇意思。即係你只係少咗個 display 個 step 咁解嘅啫。OK， 好啦嗱，咁啊 AS 就講完㗎啦。其實點樣靈活運用咧，就喺做即係將來會拍片，有一啲past paper 咧會做俾大家睇嘅。好啦 ，GS 啊，咁啊 GS 咧其實個原理一樣，只不過今次個 M 咧係1，得唔得？咁啊跟住咧嗱，佢都會出個 D，因為我哋冇個 R 嘅 memory。咁啊，當你係做 GS 嘅時候咧，佢出個 D 俾你咧，即係話咧就係呢一個叫做 common ratio 嚟㗎啦。OK， 嗱我都啱啱講過咧，即係 DAC 咧其實係喺度嘅。咁你而家譬如 recall 翻個 D 咧，都仲係3嘅，啱啱呢條，即係 M 等於0啊。呢個 D 嚟噶嘛，呢個係 A 嚟噶嘛。咁你 recall 翻個 A 咧係2嘅。咁因為做 AS 嘅題目咧，個 first term 同埋個 common ratio 咧，其實係即係所謂 common difference 咧係重要嘅。咁啊至於 S20咧都可以揾到嘅，你 recall 翻個 C 610。咁啊但係呢個反而我就覺得即係叫儲存咗佢啦 ，OK 就作用不太大嘅其實。咁啊，但係如果你真係 in case 你想揾翻嘅咧，你都可以揾到，得唔得？咁啊，但係我都唔主張背太多嘢嘅，即係 D 同 A 咧，你背公式實有噶嘛，就最實際嘅其實，得唔得？好啦，咁啊到呢個 GS 啊，咁啊其實咧所有嘢一樣，唯一咧個分別係咩咧？即係個順序一樣嘅，陣間你睇個演示就知噶啦。唯一一個係咩？就個 common ratio。咁因為點解咧 ？AS 咧就只有一個 common difference 嘅啫。咁但係咧 GS 個咧就 common ratio 咧就有機會出現兩個嘅。當然可能只有一個啦，但係都有機會出現兩個嘅。咁所以咧，如果真係有兩個 common ratio 咧，你就要揀定一個 common ratio，然後先至執行。咁佢點樣操作咧？嗱，都係入兩行啦，即係你入個譬如 A4 等於10，A9 等於25等等啦。咁我就會出咗個 common ratio 俾你嘅。OK。咁啊出咗兩個㗎嚇，一個 R 一個負 R 㗎，佢會出。即係如果 just in case 有兩個，佢會出嘅。咁跟住就會叫你輸入啦。嗱，你要揀定一個嚟做嘅。譬如你要揀 R 嘅，咁你咪入翻個 R 咯。你要揀個負 R 嘅，咁咧你就撳個負 R。咁我哋有個方法快少少，你可以直接打入去又得，或者用啲我哋叫 shortcut 嘅 key 輸入去都得。咁啊陣間再講。咁啊跟住你入定咗個 common ratio 咧，嗱跟住落嚟嘅計算咧，嗱佢出咗有可能嘅 common ratio 俾你，你揀定咗之後，即係綠色呢行之後咧，之後下邊嘅計算咧就 based on 你嘅 selection 㗎啦。OK， 咁啊所以大家要注意啊嚇，即係你揀到 R， 佢就 based on 個 R 嚟做㗎啦。你揀咗個負 R， 咁佢又 based on 個負 R 嚟做㗎啦。之後嘅嘢 OK， 咁啊基本上後邊嗰啲咧輸入第幾行，即係輸入個 N 就揾翻第幾行出嚟啦。又或者你俾某一個數字佢。想知道係第幾行喎，咁啊都會出翻出嚟嘅。咁啊同埋 sum 啦，即係話由第一行加到第n 行，咁啊呢啲全部一樣。咁啊仲有個 sum to infinitive 嘅，咁啊都可以做到嘅嚇。咁啊陣間再教。OK， 嗱咁啊做例睇啦，好唔好啊？假設 A3 係16，A7 係1。咁啊首先咧，我哋嗱而家題目咧就講到明個 common ratio 啊 ，sorry 應該打錯咗 common ratio。咁啊係幾多？嗱，佢講到明 positive 咁啊
即係 under 呢個條件啊，咁即係咁個 first term 又會點？咁啊 A5係幾多？16係點？諸如此類。咁嗱，我哋嚟咯。咁啊 program 2，咁啊而家因為係呢個GS，咁所以 M 係1嚟嘅。咁啊首先 A3 係16，咁所以入個3 16，即係呢度咧我就入3 16。咁啊跟住咧就入7 1咯喎呢個。OK， 咁啊7啦1啦。咁啊出咗嚟咧就2分1，嗱咁未完嘅嚇。第一個2分1，嗱呢個 D 啦，佢冇 R 啊，所以只能用個 D。咁啊2分1，你再撳咧-2分1 ，OK， 咁即係話咧呢一個 case 咧有個 common ratio 咧個 R 咧係等於2分1，我話-2分1 ，OK， 咁啊話咗俾你知，咁你要揀嘅喎，咁你撳 execute， 咁啊出現個即係而家就問你 D 啦，即係問你個 common ratio 係幾多？嗱，你可以直接打2分1又得，或者打-2分1又得。咁譬如而家我揀2分1啦，咁如果你淨係揀翻2分1咧，因為佢已經即係 default 咗係第一個嘅，咁你就咁撳 execute 咧就 OK 噶啦。咁當然啦，你唔放心嘅，你打翻0.5又好，2分1又好，咁都一樣得嘅。咁啊呢個 shortcut key 就係你直接撳 execute 就得噶啦。咁啊譬如我而家撳 execute 啦，即係你揀咗2分1啦，咁咧就 first term 咧就64啦。嗱，based on呢一個條件 first term 就係64。好啦，咁跟住再嚟咯。咁啊，記住而家跟住以下嘅計算咧，全部都 based on common ratio 係2分1嘅。咁啊，你話第5個 term 係乜嘢喎？咁咪入個5咯。咁啊，所以呢個係4啦。OK， 咁啊再嚟咯。咁如果你話16喎，啊16係唔係呢個 series 啊？如果係嘅話，係第幾個 term 啊？咁你咁入個16。哦，第3個 term 嚟嘅，即係話3，即係話 A3 咧，原來就等於16。咁啊。假設跟住咧 A1 加 A2 加到 A6 啦，咁啊等於幾多咧？即係 S6 就係咁解啊嘛。咁啊今次入個6啦，咁啊都係126。OK， 咁啊做完噶啦。OK， 咁啊即係呢個第一個例題啦，即係俾大家睇下咧，原來係可以咁樣做法嘅。咁 OK， 嗱我哋試下你試下個-2分1啦，你就知明白我講咩噶啦。program 我再入多次係2 ，OK，M 係1。咁啊，我再入翻3啦，16，跟住係7，入個1，得唔得？2分1啦都係，咁啊同埋-2分1。今次我揀-2分1，咁我點樣打即係輸入個-2分1咧？你可以直接撳-1 over 2又得 ，OK。咁又或者咧，你撳個 answer， 咁撳 answer 佢一樣得嘅 ，OK。嗱，咁我試下撳 answer， 佢已經知噶啦。咁啊，first term 咧都係64喎。嗱，我哋用藍筆，即係 based on ratio 係等於-2分1嘅時候，咁咧個 A 咧，即係個 first term 咧，就都係64，咁你可以驗證下自己。再嚟咯，喂，第5個 term 喎，即係 A5 等於幾多？嗱，可能都一樣㗎嚇，咁啊入個5啦，真係一樣喎，咁啊唔奇㗎嚇。我睇下入16有冇啦，咁啊都有喎，即係話咧16咧就等於 A3。咁但係 S6 咧我估唔一樣㗎啦，咁啊試下啦，6啦，係咪？咁啊出咗42，即係話 S6 咧就係42，因為呢個有加有減啊，明唔明白啊？咁啊所以咧就答案就唔同咗。OK， 咁基本上就係咁樣啦，即係你想入嗰個負嗰個咧，你可以直接 key 入去，又或者撳個 answer。咁啊，如果你唔想記太多嗰啲功能鍵咧，即係話喂記太多 program，你咁多 special， 你就簡單啲直接打入去就算數啦。OK， 咁啊我相信出題目俾你咧個 common ratio 咧，都唔會出個太撩撚嘅，係咪先？好啦，嗱，今日剩翻最後一個問題啦，就係 sum to infinitive。OK， 即係呢一個點樣撳出嚟咧？咁啊又係啦，嗱，我俾咗呢兩個答案，我based on 呢個 negative common ratio 都係 sorry 寫錯咗。OK， 然後咧我 based on 呢樣嘢咧，我要揾個 sum to infinitive。OK， 咁 negative ratio 啦，咁我哋試一試啊。嗱 ，program 2，咁啊首先係。其實呢條題目同上面一條一樣嘅，即係咁啊。不過咧，sum to infinitive 嗱，咁嚟咯喎 ，m 係等於1 ，OK， 咁啊3啦、16啦、7啦、1啦，即係呢個咧就入3、16，呢個就入7、1嘅 ，OK， 嗱咁一樣啦，佢話翻俾你知有兩個 common ratio 同先頭嘅一樣嘅，2分1啦，同埋-2分1。咁而家你係要揀-2分1啊嘛，因為講明 negative 啊嘛。咁你按先頭撳 answer 啦，你可以而家自己手打嘅-1 over 2得唔得？都一樣得㗎。其實你唔記太多嘢咧，有時仲好，即係你有乜咪照入乜咯，係咪先？咁啊 execute 啦。咁跟住咧，
佢就話俾你知個 first term 啦，64。咁我哋先度都試咗噶啦。好啦，嗱，跟住咧就問你 S infinitive 喎。咁嗱呢個 case 咧，你就可以跳過晒所有嘢啦。即係因為我其實對於第幾項啊，或者某一個數字係第幾項，或者 A4 係幾多啊，嗰啲我冇興趣知道，我就想知道 sum to infinitive。嗱呢個時候咧，你就可以撳個0，唔理啊。即係第一個問題，第二個問題都唔理啦。咁跟住直接第三個問題啦 ，infinitive sum to infinitive 啦。咁sum to infinitive 點樣撳咧？就好簡單，其實咧我哋打唔到個 infinitive 嘅，即係計數機冇呢個符號嘅 ，OK。咁但係咧你咪加到去10億項咯，加到10億項，其實即係對計數機嚟講咧個誤差咧就等於 sum to infinitive 噶啦。咁你就撳1 ESP9 得唔得？嗱，你輸入咧1 ESP9，咁即係咧我由 S1 A1 加 A2 加到 A 幾多咧？咁1 ESP9 咧，即係10嘅9次方噶啦，呢個得唔得？咁10嘅9次方咧，即係10億噶啦，即係10億咧有90啊，3、4、5、6、7、8、9啦。咁你其實而家你撳1 ESP9咧，就由 A1 加到 A10億。咁A10億咧對計數機嚟講咧，你嘅 error 都可以 ignore 咗噶啦。咁即係等於個 sum to infinitive 噶啦。咁跟住 execute 啦。咁話俾你知係128/3。咁呢個就係答案嚟噶啦，明唔明白啊？OK，咁基本上 ASGS 咧就係咁樣，都介紹完畢㗎啦。咁你問我同個 Package C 咧有冇好大分別咧？其實好少分別嘅，真係嚇。即係我個人覺得咧，其實 Package C，因為 Package C 係我寫嘅，我係原本有呢一個，即係喺坊間揾到呢個 program 之後咧，我想改佢改細啲嚇。咁真係成功咗喎，改細咗喎，咁擺咗個 Package C 嗰度，因為嗰陣時有啲淵源啦，我有間學校我送俾佢哋嘅嚇，咁改細咗之後，發覺我改完之後個功能咧就仲多咗，仲好過呢個，所以我都諗過咧，即係好唔好即係直接將呢個 Package C 放落呢個 Package Boy 呢個即係 Package B 呢度啦，但係冇所謂啦，即係如果你即係反正都唔公開啦，如果到時你係我個學生，又或者揾我上計數機班，到時再商量啦。因為個分別其實就爭好少嘅，真係好少嘅啫。即係個 memory size package C 細咗，但係啲符號我覺得我唔係好中意。又一開始嗰時已經寫咗，就費事再改啦。因為我自己中意咧都係用 m 等於0 m 等於1嘅，嗰陣時係用好死唔死用咗個 y， 好似係。費事再改啦 ，OK， 咁嗰啲小事啦 ，OK， 基本上係咁多啦，至於例題咧就另外有片再拍俾大家睇嘅，OK，今日講住咁多先，拜拜。